你有冇諗過近年爆紅嘅日本動畫《葬送的芙莉蓮》之所以咁受歡迎，其實好可能同我哋逃避死亡有關呢？故事嘅主角芙莉蓮，佢係一隻精靈啦，所以佢壽命好長。佢嘅同伴勇者希梅爾死咗之後，佢突然明白啊，原來自己從來冇真正認識過呢個人。嗰種後知後覺嘅痛，或者係呢套作品最能夠留住人心嘅地方。呢一套動畫之所以咁受歡迎，會唔會係一直我哋都避忌一個話題，就係死亡？我哋唔知點樣講，亦都唔敢講。而芙莉蓮就好似係一個可以俾我哋安全靠近嘅一個方式，去俾我哋慢慢咁樣貼近呢個話題。喺呢度想介紹一本書俾大家，叫做《在終將告別前學習哀傷》。作者田方從事哀傷輔導嘅工作，以一個又一個嘅故事，同大家傾下點樣哀傷，點樣同死亡相處。我哋由細到大好似都冇好好咁樣學習處理情感同埋關係。愛情嚟到我哋就靠直覺啦，失去到來我哋可能就硬撐住。但係唔講唔諗就唔等同於好好處理咗。可能有一日佢會以一種我哋唔係太過想要嘅方式爆出嚟。呢本書講嘅係一種好少人教嘅能力，就係哀傷。哀傷並唔係脆弱，而係一種理解。肯去面對自己失去緊啲乜，其實先至知道自己珍惜緊啲乜。面對死亡係真正活着嘅必要條件。芙莉蓮佢哋一路去旅行，其實個重點唔係去打怪，而係去學習點樣去記住一個人呢，或者係承認其實自己都係會痛嘅。而呢本書俾我嘅感覺都係一樣，就係唔係要你睇開啲，而係要你睇清楚啲。如果你諗到告別就想逃走嘅話，我會建議你睇一睇呢本書啊。因為喺終將告別之前，我哋至少可以學識點樣去珍惜，亦都點樣好好去哀傷。